Hello YouTube 仔，今日我哋繼續翻嚟天水圍呢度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喺正呢度嘅新北湖商場呢度啦。咁呢度就係新北湖嘅商場嘅。咁其實我係第一次行嚟呢間商場，係因為我從來未嚟過。82咯嗰次。咁呢度呢，咁主要就係買衫啊，或者有唔少嘅小食檔為主咯。係啊，咁同埋咧呢度都有間文具鋪啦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就睇完身後邊嘅類似文具店咁嘅東西啦。其實入邊咧有好多明星卡嘅，跟住有各式唔同嘅玩具啊，跟住有唔少嗰啲收藏卡咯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過到嚟依間嘅公仔店啦。咁呢度都係每5蚊一局啦。咁呢個係其實好似係玩具嘅，呢啲係比較貴啲嘅嘢嚟嘅係。嗰邊有一間呢，自然呢度都有一間嘅。咁呢度呢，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公仔啊，嗰啲咯。跟住有呢啲馬仔啦，跟住有呢啲。咁呢度呢，都係每5蚊一局嘅。跟住呢度呢，都有一部咁嘅抽公仔嘅機啦。你抽中嗰個音把就會有嗰隻嘢咯。咁啱啱咧就睇完身後邊嗰間專買電話、手機殼嗰間嘢啦。咁咧其實佢除咗手機殼之外，都有啲 WiFi 啊，或者有其他產品買到啦可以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幾檔嗰啲專係買衫嗰啲嘅。跟住前邊咧都係有間買菜啦，跟住有間綠檔啦。跟住呢度仲有口罩買嘅。跟住呢度就有間雜貨鋪啦。咁啱啱咧就睇完屈臣氏啦，咁跟住我哋就行返去我哋行去嗰邊啦，咁我哋就睇埋呢度啦。咁呢度主要都係呢度咧就有一間買床褥咧專係，跟住呢度就有間嘅公仔店啦，跟住有間買衫啦。跟住呢度就有間嘅公仔店啦，咁呢度就每5蚊一局啦。佢啲公仔嚟講咧，同出邊嗰啲差唔多嘅都係。跟住呢度自然都有一間嘅。咁呢度都有啲小型嗰啲嘅公仔機啦。咁同埋呢度呢係一部機冧2隻夾嘅係，咁都係每5蚊一局啦。跟住呢度就都有一間嘅，咁呢度就你只要嚟講呢，呢度都即係同樣價錢啦，都係每5蚊一局啦。咁佢呢度都有
一部機任兩隻夾嘅，咁但係就係冇分開過啦，係啦。咁呢度都有嘅。咁啱啱咧就睇完新北湖商場啦，咁我哋依家就行過去天富苑嗰度啦。咁啱啱咧就睇完呢間 CMK 啦，咁就睇咗iPhone 嘅17啦，跟住就睇咗Samsung 嗰啲機啦。咁其實我就睇17 Pro 嘅，即係主要係。咁啱啱咧就睇完呢度嘅商務專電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坐967啦去中環啦。咁我哋咧落到嚟中環啦，咁今日嘅雪糕車人龍就冇咁勁啦，因為呢個中環咧最近就改建計劃啦，咁啊唔知起啲咩啦。咁對面咧咁啱就有樓整緊嘢啦。因為呢度咧就成日都被翻新啦，呢度成日都被改建啦，所以啲嘢每次都唔同咯。每次嚟到中環呢度咧，啲嘢係感覺上係唔同嘅，成日遇到啲嘢係咁俾人哋整啦、漏起啦、漏拆啦。咁我哋咧都行到嚟呢度香港海事博物館啦，咁就其實入邊嘅設施咧，咁應該係有得睇嘅，應該我唔知有冇得睇嘅應該。咁而家我哋可能呢度亦都係有間餐廳啦，咁呢間就係叫中萬會館啦。咁博物館嘅入口就喺呢度啦，咁睇下有冇得入去咯。係啊，咁因為入去咧係入邊係唔俾影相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入去望一陣咯。咁我哋咧參觀完海事博物館啦，就探索咗好多唔同香港一啲海上邊嘅一啲歷史價值啦，同埋睇咗好多唔同年代嘅船隻啦。咁啊有嗰啲貨船啊、拖船，嗰啲拖船啊，咩保安船嗰啲啦，跟住仲有咩流輪啊，跟住仲有其他嗰啲咩吊船嗰啲咯。咁如果大家可以嘅話，你都可以過嚟嘅。咁收費咧亦都好平啫，只係每位30蚊啫。而學生小童啊或者長者嗰啲都係半價為15蚊嘅，都好平嘅收費嚟講，又唔算話太過貴咯。咁我哋咧已經行到嚟置地廣場啦，今日係星期六啦，所以佢呢度食肆嘅地方係多人嘅。咁人流嚟講，今日係都差唔多啦，其實都唔算話太多嘅，係啦，因為今日星期六啦。咁我哋睇完置地廣場之後咧，話咁快行到嚟金鐘呢度啦。咁我哋咧睇完呢度嘅文具佬之後，咁我哋依家就繼續喺金鐘呢度就繼續行啦。咁咧呢度咧其實就之前有同大家嚟過啦。咁呢度就主要都買衫啦。係啦，咁同埋咧前邊亦都專係有間嘢專係應該買嗰啲生果嘅。咁我哋睇完呢度嘅嬲份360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出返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到嚟金鐘總站呢度啦。咁今集咧都節目到此為止啦。咁今次咧我哋由天水圍嗰邊啦行咗一陣啦，跟住就坐967就落到嚟呢度啦，落到去中環再行到嚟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嘅時候都可以繼續睇埋港島其他地方嘅嘢啦。咁今集咧我哋節目做西嚟節啊，咁有大家中意點嘅俾你啊，幫我 Facebook、Instagram 同埋第二個 YouTube channel。
有啲咩留言嘅，咁喺下邊就留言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咁先啊，拜。